叔啊，俾支可樂我。好啊，唔使啦，我請佢飲。做咩你要請佢飲啊？你唔請佢哋飲？嚟2蚊啊！喂，點解你會喺度噶？邊個搬你過嚟噶？你唔識行啊？你都可以叫噶嘛？你笑乜嘢啊？好好笑咩而家？你行俾我睇，因為我哋攬住一齊死。你行啊！你行俾我睇好唔好？你行俾我睇好唔好啊？阿媽望住你阿哥你啊，所有人都當你唔係一個普通嘅人，你做咗一個唔普通嘅人。你叫咩名啊？書啊藝唔得輸嘅，蘇華偉。蘇華偉。阿哥，你喺度做乜啊？賣財神咯！做咩啊？邊個俾你賣財神啊？做咩啊？咪喐啊！喂喂，你靚仔唔走，邊個捉到你唔揸拎？喂，跑快啲，跑快啲！面包抄啦，跟住我做咩啊？唔好走啊，傻仔！北華仔，走啊！今日加數，我想嚟報名噶。小朋友你幾多歲啊13歲。哦，咁未夠年齡喎。佢14歲噶啦，虛齡。佢發咗未好，都高過你咯。係咁啦，俾次機會。太太，都係出年先嚟報啦。喂，去邊啫？望住嗰點，一直跑，去！好，各就各位啦。走啦，喂！喂啊，跑完咯喎！你個仔啊？係啊。我係香港傷殘田徑隊嘅方 Sir， 我想邀請你個仔跟我哋田徑隊集訓。吓？星期一晚7點帶過嚟。仲有7個圈，我繼續跑，跑你走，我投你，唔好阻住其他人練習。喂，方 Sir，我條僆仔咧真係唔係好掂喎。攰唔攰啊？飲啖水啊！要唞翻屋企唞。仲嘛，你俾得個仔我教，就唔該交晒俾我。你又唔好過嚟。仲有，唔係運動員，唔該唔好企喺跑道。點解佢要笠住我交代跑嘅？佢話咧咁樣咧，就好似嗰啲高原訓練咁，咁就練到呢個心肺嘅功能啊，江湖傳聞。佢以前曾經同一架火車鬥快跑100米，佢真係跑得快過架火車喎，所以我哋咪叫做火車東咯。今晚咧交到10個，即係前後20個，延續喎。知唔知點解我揀你啊？選拔嗰日你嘅步姿好穩定，步頻好高，我未見過人第一次落跑道咁正。不過我只係見過一次，之後都冇再喺你身上前進。佢跑100米啊，仲要10秒幾啊！我哋幫佢追翻啲時間咯。我而家最擔心係佢啲平衡力。你睇下，即係話佢一定做唔到第1、第3線彎位。你叫做第2線咩？佢交接棒做得咁差，仲危險。唔好啦，好大鑊噶。點解啊？佢漏咗我跑第4棒噶。總之我話咗係咁就係咁。想咩都做晒佢啊！佢跑第3棒一定攞罰啦，放佢衝最後，大家就有機會攞牌。你哋要佢跑第4棒，佢俾個10秒我翻嚟。慢啲，攞咗平衡先，專心啲啊！攞平衡先。哎呀！喂，我攞膠袋轉頭啊！你做咩啊，阿媽？我想跑得快啲啊！我已經好努力喊下佢，不如跑佢咯。阿媽同你衝過15秒，快啲！香噴噴漢堡包，阿偉啊，你又要食多啲牛肉啊，增加肌肉。細佬，呢個你嘅，你睇下你仲有多塊芝士喎，個都冇啊！喂，你知唔知咧？你有 fans 啊？個傻仔啊，一邊喊一邊話，我啊好想好似佢跑得咁快啊！做人偶像都幾型我。跑！我叫你跑啊，男仔，跑！接棒！往前啲，跑啊！我叫你跑啊！快啲！14秒57啦！點啊？阿仔啊，俾心機啊！我叫齊親戚朋友咧喺屋企睇電視直播，同你打氣。殘奧會喺香港冇電視直播噶喎。唔係啊，上個月你哋山攞金牌嗰陣時候，我睇到喺電視。殘奧點同奧運啊？我哋殘奧隊攞咗獎牌，得幾萬蚊獎金。你嚟山攞到金牌咩？政府就俾咗100萬佢。爭咁遠嘅？呢個世界邊度同風同酬噶？呢個位得唔得啊？得啊！唔好喐啊你！阿哥啊！Men's 4 by 100 meters T36 to 38 relay is about to begin. On your mark, set.
向前跑，跑啊，走，向前跑啊！ Hong Kong is catching up and closing the gap between Japan and United States, with Great Britain right on their tails. It's just at the line. 4x100 relay champion goes to the Hong Kong team. 咁你作為一位殘障運動員嘅媽媽啦，你覺得政府喺呢方面有啲咩要加強啊？同工同酬啊！咩話？咁大家攞奧運金牌，有乜理由殘障嗰啲同正常嗰啲個獎金差咁遠呢？我覺得應該要同工同酬。媽，送俾你嘅，細個咧成日聽阿公講，話你隔啲老豆嗰陣一拳金氣都冇，所以我以後要拎好多金牌送俾你。醫生啊，叫你要瞓2個月床，你仲整緊條頸啊，你會癱噶。媽，頭先我問咗劉強，佢話可以俾我去佢間速遞公司度做嘢。我都傾啊，我至多搵多份嘢做啦。細佬，嚟緊呢2個月咧，你放學唔好去籃球隊啦，你嚟醫院照顧下老豆。你知唔知你阿哥啊？每一個金牌啊搣出嚟都有血有汗噶，你攞去賣俾人，丟唔丟架你？係我中意丟架啊！我廢啊，得阿哥用啫嘛。你個細路仔冇照顧過我啊？你知唔知我中意食啲咩啊？我食漢堡包，我淨係食包咋。其實我都係你個仔嚟噶，你生我出嚟都係想我照顧阿哥啫嘛。我一路咁接翻嚟咯。仲有啊，我唔係籃球隊噶，我係足球隊噶，阿媽。搞錯，我等你咁耐。今日個會打俾我，想揾你做嚟緊奧運嘅火炬手。好啦，放心啦。真係唔跑啦，今次可能係你最後一次機會。我阿爸佢咧未做得翻嘢啊，而家打呢份工咧1個月大概揾到1000蚊到啦。我翻去跑步嘅話，每個月政府津貼都3000蚊咋。香港地一個正常運動員退咗役都難揾食啦，何況偉仔幫佢穩定多啲錢。有句嘢咧，一剎那嘅光輝唔代表永恆。我幫你接到廣告啊，有錢咧你可以繼續跑啦。翻返去亞特蘭大嗰陣時嘅時間，不過仲有8個月就要北京比賽，好辛苦啲，我哋追翻時間翻嚟。你飲翻啲最有4隻新口味啊！我先飲下。1、2、1、2、1、2、1、2，再嚟。但係我想唞下。吓？咩事啊？吓？頭先我個導演啊，佢叫我，佢話我講得太順唔似蘇華偉啊，佢叫我特登講得甩咳啲咁樣先至似勁聯啊。我想問點解要咁樣啫？拍埋佢。點啊？揾到偉仔未？佢今日唔嚟拍嘅話，我隨時俾人告，你都要賠錢。得，你唔好走啊！你知唔知我哋等咗你8個鐘啊？我哋唔拍啊，賠好多錢噶。你同我勸下佢。佢唔聽你講，佢點會聽我講？佢唔聽我講，聽我女朋友講啊嘛。喂，你唔好亂咁講嘢啊！你中意咗人哋咁多年，你都唔夠膽表白，你唔講我講，佢心裏面一直當你係女朋友。10幾年嚟，你都揾唔到你條路，呢條路咁好，點解你唔去行呢？阿偉唔係我想行嘅路。其實有啲嘢我一直都係想擺心嘅咋，我唔要有人知噶。我想幫你咯。你唔係想幫我，你係想管我。10幾年嚟，你攞咗好多嘅金牌。我同我自己講，我個仔係一個唔普通嘅人，但係你跑埋呢一屆，好快冇人記得邊個係蘇華偉噶啦。我同你老豆走咗，邊個照顧你啊？我而家係做速遞。你個 friend 幫你啫嘛。如果我係佢，我寧願係個正常人啦。就係你成日提住我唔係一個正常人。你由細到大做乜嘢都係覺得我係殘廢。你生細佬出嚟係因為我係殘廢，我接咁多廣告嘢，因為我係殘廢。阿偉，你係殘廢，我知道好慘，但係我有個殘廢嘅仔，坐翻都好慘噶。所有人都怪我，我帶你去跑，街嗰啲人指住我鬧，你個仔都喊晒，你仲逼佢？你係咪人嚟噶？阿偉，你殘廢天生嘅，冇人怪你噶，啲人怪我噶咋。賽前一次被睇好嘅香港選手蘇華偉今次大熱倒灶啊，淨係跑出12.38秒嘅成績，得第3名啫。蘇華偉只得第6，相信他自己也沒想到這次會跑得這麼差。我都話粒膠袋唔得噶啦，拋咗佢不如跑咗佢。唔使驚喎，驚就輸一半。
我輸咗2場啊！做咩好驚？你知唔知點解小明跑得快過架火車啊？係因為佢有個神奇啊嘛！因為我有個咁神奇嘅仔，先有個咁神奇嘅媽。你行得比人慢咧，但係跑得比人快。喂！喂！你起跑嗰時，你當阿媽喺個終點嗰度望住你。